唔使開燈？而家點解佢哋可以喺咁樣塞我屋企門口嘅？你話佢係琶洲街嘅工作人員，咁佢哋都知道咁樣塞人門口係違法㗎啦。應該依法辦事㗎嘛。就咁坐喺屋企門口唔俾我出門，等一眼違法嘅嘢嚟嘅。佢就係公職人員添，咁樣如果係嘅，佢即係知法犯法，你哋呢度做警察嘅更加要管。佢哋係琶洲嘅，我哋評級嘅，好嘛？評級？我哋嘅同分局反映，由分局再通知佢哋嗰邊，好嘛？咁你反映完幾時俾個答覆我哋？幾時佢哋撤走先？即係佢哋都係警察嚟嘅。呢個琶洲街，我而家見到係琶洲街街道嘅。街道咁點會輪到？點會同你哋評級㗎？佢哋係街道工作人員，你哋係警察啊嘛，你哋嘅職責同佢哋嘅職責都唔同。中心啊，我濱江啊，我依家喺中海名都嗰個係，佢依家要求佢出去，嗱你通知個琶洲街同埋嗰個過嚟同佢解釋啊。唔係我哋要求出去啊，就係話唔好話解釋啊，解釋冇用㗎，出唔到去嗰樣都係咩㗎？喺度啊，咁佢哋唔俾佢哋出去啊？佢哋違法啊！知法犯法啊！佢哋。啊？喺度啊！咁你啊？咁你揾出嚟同佢解釋啦！你們找跟他解釋。什麼叫跟我解釋？我會出門口。咁佢哋又唔俾佢哋出去，咁點？嗰啲人報警。喂，唔好搞爛我道門啦，你哋啊！係嘛？我要你賠㗎，我講俾你聽啊！你做咩嚟啊？對我道門？你對我道門做過咩嚟啊？